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教大家做一個免焗版嘅黃金糕，新年用嚟做賀禮就非常之適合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首先就將啲酵母倒落啲暖水裏面，再用匙羹將佢攪勻佢。咁跟住嘅步驟呢，就係煮椰漿啦。咁椰漿呢，煮到佢見到佢起泡呢，就可以熄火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木薯粉啦。咁就將頭先煮好嘅椰漿呢，就倒落啲木薯粉裏面，然後再用打蛋器將佢慢慢攪勻佢。咁跟住呢，就將頭先攪好咗嘅酵母倒埋落去，再用打蛋器再慢慢攪勻佢。咁攪到佢完全冇粉粒呢，就 OK 噶啦。跟住就預備一兜熱水，將啲雞蛋坐上去。坐上去嘅原理呢，就令到佢溫度快速咁上升，然後再用打蛋器將啲雞蛋攪勻佢。咁啲雞蛋呢，坐到佢40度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就將啲砂糖全部倒落去頭先已經打好嘅雞蛋裏面，之後再用打蛋器將佢攪勻佢。咁我呢部呢，就係電動嘅打蛋器啦。如果大家冇呢啲嘅電動打蛋器嘅話呢，都可以用電動嘅手提式嘅打蛋器都 OK 嘅。打到佢奶白色呢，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將之前已經攪好咗嘅木薯粉漿倒落去啱啱已經打好嘅蛋漿裏面。然後用刮刀以兜底嘅形式去將佢攪勻佢，咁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張保鮮紙，將個兜兜嘅面冚實佢。咁跟住預備一兜50度嘅溫水，將頭先打好咗嘅黃金糕漿坐上去。咁發酵時間就需要6個鐘，咁用嚟做黃金糕漿嘅溫水呢，就需要1個鐘頭換一次。咁發酵完之後呢，再用打蛋器將佢攪勻佢。跟住就預備一個6寸嘅蛋糕模，再用牛油紙鋪底。因為呢，我淨係得圓形嘅蛋糕模啦，咁如果大家有長方形嘅蛋糕模呢，就最好啦。咁整出嚟嘅外形呢，就會更加靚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鍋熱水。提提大家落鑊蒸之前呢，就記得用錫紙蓋面啊！咁最後冚蓋，用中大火蒸佢1個鐘。經過1個鐘嘅時間呢，呢個黃金糕已經蒸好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就將呢個錫紙移走去。跟住用牙籤篤一篤個面，如果啲牙籤上面
冇粉漿黐住嘅話呢，即係代表已經 OK 啦。跟住呢，就係甩模嘅時間啦。跟住呢，仲有把刀仔沿住個邊邊刮一個圈，咁樣呢就會易啲甩模。跟住再搣走底部嘅牛油紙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免焗版嘅黃金糕就已經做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